個獎項咧由大熒幕去到我哋屋企嘅小熒幕，但係咧要令到我哋咧喜歡咧成為我哋嘅人氣搜尋咧都唔係咁容易㗎。我哋一齊睇下係乜嘢？Hello Hong Kong! Hey! 私はデレクです。ウォンキントンです。碧哥大佬さん我唔係好睇到啊。感謝スタイです。BBAB の曲を作っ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。私も頑張ります。Yahoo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建東。大家係咪有聽過我首歌啊？中唔中意啊？我聽講我荼毒咗好多小朋友同埋青少年，係咁多位家長唔好意思啊。如果我想問下，大家都識我隻歌，我哋可唔可以一齊唱啊？可唔可以啊？好，我哋 music 啦，唔該。Delay no more. Come on. I have a gun. I have Chima. 一齊嚟好唔好啊 ？Chima gun. I have a pork. I have a Lego guy. A pork Lego guy. Chima gun. A pork Lego guy. Chima gun pork Lego guy. A Chima gun pork Lego guy. Come on, one more time. Delay no more. I have a lo mei. I have a lay. A lay lo mei. I have nylon. I am Saye. Nylon Saye. Lay lo mei. Nylon Saye. Lay lo mei nylon Saye. Lay lo mei nylon Saye. Thank you， 多謝，我被掃都甩啦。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心美。好啦，喺呢度再頭先聽咗幾首咧網上面咧熱播嗰個人氣歌曲啦，喺呢度要頒一個獎俾佢哋，就 Yahoo 人氣搜尋人氣大獎2016嘅網上熱爆歌曲。恭喜晒！多謝心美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咁香港版就由你唱啦，係咪？有啲咩感受講下先？好開心，因為平時冇乜機會攞獎，所以冇諗過大家咁中意呢首歌。其實拍嘅時候真係冇諗過。咁好多謝我多謝我嘅團隊啊！我團隊包括我多謝個秋老尾，我多謝個 Lay， 我好多謝隻豬手，我好多謝塊尼龍布，因為大家都好中意佢哋。咁你而家要多謝撇蘇，撇蘇，佢不停想離開你，而家唔敢離開我。仲有啊，頭先我講嘅日文咧，我係多謝阿 Pico 生㗎，因為佢做咗 PPAP， 所以大家好中意。同埋我好多謝 TVB 俾咗機會我做藝人，咁我會繼續努力去做多啲創作，希望可以帶多啲歡笑俾大家。多謝你哋。好啦，仲有一個嘅有搜尋人氣大獎2016嘅網上熱爆歌曲，仲有雞全部都係雞嘅主唱盤菜瑩子。Hello，心美你好，你好，多謝。好啦，恭喜你，咁有啲咩得獎感受？
首先多謝 Yahoo 頒呢個獎俾我啦，咁但係都想同大家講一聲嘅，咁多謝高登先，因為其實呢個歌咧就唔係我自己嘅創作嚟嘅，咁係因為一個高登會員叫秋風掃落葉嘅作品，跟住令到我可以喺直播入邊咧唱咗，然後大受歡迎，咁係呢個係始料不及嘅，所以想多謝各位，咁亦都希望咧大家會繼續支持網上嘅創作。係啦，多謝大家。好，咁啊，你兩個一齊影張相啦。同時間都想問你呢一個問題啦，因為咧，大家即係喺網上面熱爆歌曲，即係帶俾我哋好多個歡樂。有時你工作嘅時候或者煩悶嘅時候咧，聽到啲得意嘅歌都好開心。自此之後咧，亦都多咗個話題，即係好似而家你每一次做冬，我諗嚟緊做冬一見到雞，你都可以唱，全部都係雞啦，係咪？呢啲都係我帶俾我哋生活嘅快樂嚟嘅。不過咁嚟緊日子，你哋會唔會即係繼續做好多唔同嘅即係新嘅歌曲啦？會唔會做自己創作嘅歌曲咧？其實我會㗎，我之前自己都有寫緊歌，咁絕對會，因為我覺得始終二次創作係好玩，但係到最尾最深入民心、最令大家中意嘅都係原創作品，我覺得。啊好，你呢？咁我就覺得如果氹得大家開心嘅，無論原創定係惡搞嘅，我全部都會做。好，冇乜所謂啦，總之大家開心就得啦。再次俾掌聲兩位，繼續努力，做多啲得意嘢俾我哋聽。多謝 Yahoo，thank you，多謝。 Thank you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呢個獎項咧就係同呢個廣告有關嘅。通常咧可以咧成為廣告嘅寵兒咧，都係形象好啦，好健康啦。咁呢位朋友都係。